各位早晨、午安、晚安，大家好，我係3C 嘅薯片，咁歡迎嚟到我呢條片啦。咁我呢條片係做咩嘅呢？就係呢個變魔術嘅，咁就係將一個硬幣放落手度，再等佢消失嘅。好啦，而家就開始啦。咁首先我哋需要一個1蚊硬幣啦，咁就將呢個1蚊硬幣放落隻手裏面先嘅。咁好啦，呢個硬幣有啲大，我要買開呢個手嘅窿啊。等一等我。咁呢個硬幣應該就消失咗噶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合翻埋隻手先。咁呢個硬幣又再次翻到我隻手度啦，攞翻出嚟先，係啦。咁1蚊硬幣就喺呢一度啦。如果從後面睇呢，就咩都俾你睇穿噶啦。咁我哋就模擬翻頭先嘅情況啦，攞個1蚊硬幣，咁我就放落你手度，但係其實唔係真係放落去，我哋隻手係咁樣擺嘅。係啦，就將呢個硬幣移去後面啦，但隻食指係插入佢哋手指裏面噶啦。咁要記住故意擘開啲手個窿嘅。咁之後就得一得手指啦。咁你就可以話俾觀眾知啦，呢個硬幣唔見咗啦。擘翻開隻手呢，裏面就係冇嘢嘅。咁再合翻埋，咁之後你就再得一得手指啦。咁就話俾觀眾知個硬幣入翻去你隻手。咁咧就開隻手移去後面拉個硬幣出嚟啦。咁等一陣啊，係啦，咁好啦，今次呢一個嘅魔術教學呢，就去到呢一度啦。不過就唔好俾觀眾喺後面睇你變魔術啦，如果唔係就會露出破綻噶啦。咁條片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條片嘅話，記住喺下面留翻個 like。想睇更多影片可以訂閱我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